唉，落班。走啦 ，B B，等我飲啖水先。啊，好頸餓啊！你飲啦，唔飲啦？咩呢個水我可以飲啊？你係邊個啊？你我都坐上我車，你問我係邊個？我會問你啦。咁呢度真唔係我男朋友噶麼？冇理由咁啱噶。你男朋友叫咩名啊？阿水咯。何金水？係啊，你識佢麼？哦，我知啦，你俾人呃咗啦。冇可能。你咪你陳生先。係啊。佢同你講呢間公司係佢嘅，佢係老闆啊。係啊。佢咪講呢台車係佢嘅。係啊。何金水係我其中個司機。咩話？佢係你司機？係啊。佢有冇發信息先？冇啊，就係琴日話今日嚟接我咯。咁肯定啦，我琴日先炒佢，今日邊有先接你啊？得啦，我刪佢先即刻下，走啦，係咁啦。等陣先，冇走住先。嗱，呢度台手機，今平時我俾佢用嘅，咁我依家唔做啦，送俾你啦。最近買咗新手機，但我呢個澳收啦，我呢用咗個內蘋果15 Pro 多面回收5000幾蚊，我回收係上市公司，全國2000幾間門店，而且佢用收包、收錶、收手機，咩都收，夠係全面。反正我都唔用呢手機嘅，我不如浪費啦。咁多謝你喎。雖然睇起身笨笨地，但係你身材同樣都唔差嘅，不如你考慮下我啦。冇開玩笑啦，咁大嘅老闆邊缺女人啊？咁你係錯啦，再大嘅老闆得缺一個幫我數錢嘅女人啦。咁啊，我考慮